大家好啊，歡迎收睇今集幾日一禪語。今日呢，我哋就探討咩叫做輪迴啦、西方極樂同埋呢個十二因緣嘅。咁啊，講完之後呢，你就明點樣係喺十二因緣裏面呢揾到啲邊個部分係可以 lock out 呢隻 game 嘅。咁呢，你就可以脫離輪迴，從而呢就去到呢個西方極樂啦。咁啊，先講西方極樂。咁啊，西方極樂咧，其實係一個概念嚟嘅。咁啊，係講緊係一個只有開心快樂嘅空間啦。咁啊，經常咧好多時候係佛教會形容為係好多佛啊、觀音啊、神仙住嘅地方嚟嘅。咁啊，亦都係當人咧脫離咗六道輪迴之後咧，就去到嘅一個狀態嘅一個空間、一個地方。咁啊，我自己個人睇法啦，非代表本台立場。咁咧就呢個極樂世界咧就係比喻嚟嘅，其實咁係講緊清淨道理去到脫離到呢個再冇煩惱嘅生滅嘅狀態。咁啊，如果形象化啲嘅一啲圖片啊或者畫面咧，如果大家有去過呢個日本嘅平等院啊，平等院入邊咧壁畫上面咧係有好幾幅咧叫做九品迎來圖嘅。咁啊，講緊係當你如果有念佛啊，死後咧就有佛或者呢個觀音咧接引就去呢個西方極樂。咁佢講嘅嗰個描繪嘅所畫嘅西方極樂咧就係西方極樂啦。咁如果係睇某一啲佛經講嘅話咧，西方極樂其實係好似我哋譬如話，我哋依家所在嘅娑婆世界一個須彌山做正中央，咁然之後咧就我哋所在嘅娑婆世界咧就好似話喺一個山嘅下邊嘅一攤嘢咁啊，而西方極樂咧就係呢個娑婆世界同埋呢個須彌山嘅唔知西邊定點直外邊咁樣啦。咁其實我個人覺得咧，呢啲其實都唔重要嘅，呢個神話嚟噶嘛。歸根究底，其實呢啲嘢對你脫離苦得樂啊，有冇幫助？如果你去探究同深知呢啲嘢，一嚟無法證實啦，無法推論啦，亦都無法睇到啦。而反而最緊要嘅，即係探知呢啲嘢，冇辦法令到你離苦得樂嘅，可能會令到你更加多煩惱嘅。咁反而未必係一個你應該要追問嘅東西，而係即係死後嘅嘢唔知嘅話，咁不如好好咁做好依家此時此刻啦。咁啊〜至於點做好此時此刻咧，就係呢個所謂正思正念啦。咁亦都係脫離呢個十二因緣咧，即係脫離呢個輪迴咧，咁必須要有嘅一啲概念同狀態。咁啊，所以咧下一樣咧，我再同大家講嘅咧，就係呢個咩叫做輪迴啊。咁輪迴咧，其實喺印度教嘅概念入面咧，就係講譬如我哋好簡單，我哋由細都聽到大啦，中國人都成日聽㗎，就係死咗之後會投胎，咁啊六道輪迴，咁啊可以鬼道啦、畜生道啦、人道啦，或者天道啦，或者阿修羅道啦。咁簡單啲講就係你死咗之後咧，下一世就會再嚟㗎啦。咁啊下一世咧就再死咗之後咧，又再到下一世。咁呢個咧係一個神話嘅或者叫做形而上嘅一個睇法啦，或者一個講法啦。咁我個人咧又亦都覺得呢一部分咧都係所謂孔子都有講啊，鬼神之論啊，敬而遠之，因為遙不可及，亦都冇辦法證實。同時間咧喺佛學上咧，或者係佛法上咧，亦都會話俾你聽，呢啲去探討其實對你離苦得樂咧係冇幫助嘅，亦都會話甚乎你真係好想去探究咧，淨係探究呢啲嘢會令到你更加多煩惱添。咁啊，所以咁啊有另一部分，咁呢個係就係講緊十二因緣咧係一個循環啊嘛，而所謂脫離呢個輪迴咧，就係脫離呢十二因緣咧，就不再喺呢個十二因緣度輪迴。咁啊點樣輪迴緊啲乜咧？其實就係輪迴緊呢個開心啊同埋唔開心嘅呢啲咁嘅感受同狀態嘅生滅啊。咁呢一個輪迴就係呢個十二因緣裡面發生。呢個輪迴咧，我嘅睇法就唔係純粹話係生命今世死咗之後去邊度咁嘅輪迴，而係講緊你個心嘅正面或者負面狀態嘅輪迴啊，即係起伏啊，
即係好似所謂人生有4季或者心情有4季一樣，或者好似月亮陰晴圓缺咁樣。脫離呢個12因緣嘅輪迴咧，就係你嘅心咧就唔會再有呢個咁嘅起伏啊，唔會再有呢個好純粹嘅呢個悲喜嘅陰晴圓缺啦，而係長期咧可以擁有一個所謂平常心啦，或者一個情心啦，或者係所謂嘅一個涅槃嘅一個清淨心，咁咧就脫離咗呢個12因緣嘅輪迴啦。咁呢個咧係我覺得係更加係確切，或者更加係我哋更加能夠接觸得到在世嘅人，唔係死咗嘅人可以接觸得到嘅，亦都對我哋嚟講更加有意思嘅一個角度或者睇法。講埋第3點啦，就係呢個點樣為之12因緣啦。咁啊，12因緣咧，其實就係佛陀所講啦。咁啊，即係有如是我聞啦。咁啊，由所謂無明去到老死之間嘅一個循環嚟嘅。咁呢個循環咧，就係我哋嘅心嘅唔同狀態嘅生滅啦。你可以咁講。咁啊，當然都有好多，因為佛經就太多本啊，亦都太多個流派。咁當然亦都好多流派講緊嘅係頭先我講呢12因緣，亦都提緊嘅就係生死輪迴嘅呢樣嘢啦。咁我哋今日就唔探討嗰樣嘢啦，因為本人覺得就太遙遠啦，亦都冇辦法係真係驗證啦，亦都對呢個行呢個清淨道，放低呢個解脫呢個開心唔開心嘅呢啲苦咧，係幫助不大。咁即係會變咗係寄望於咁我死後咧，咁就可以投胎，就去一個更好嘅可以天道啊，或者可能投胎就係做佛道啦。咁其實對我哋依家呢個 moment 要做嘅功課或者要做嘅修行，其實冇幫助，或甚乎係有負面添，因為你可能會寄望於我死後投胎去另一個空間或者世界或者另一個層次咁係咪即係依家乜都唔使做？咁當然就唔係啦。即係我覺得更加確切或者更加迫在眼眉，能夠可以手頭上做嘅就係如何有正思正念去解脫呢個12因緣。咁我想問咩叫六道輪迴啊？六道輪迴咧，其實講緊係即係神話化咗呢個下一世轉生嘅。咁啊個講法就係人投胎嘅話咧，就有3個善道同3個惡道，加埋咧就有6道。咁咩6道咧？就係講緊你會投身係唔同嘅生物啊，或者喺唔同維度嘅生物啊。咁啊，如果善道咧，就即係比較好嗰邊咧，就有人道啦、天道啦，同有呢個修羅道。咁啊人就係我哋依家啦，天道就係應該係天人啊，即係據説話眯埋眼伸隻手咧，就已經會有靚衫着。咁啊冇男女之別，咁啊亦都十分長壽，無時無刻咧都好快樂嘅。咁啊仲有呢個修羅道咧，就係講緊係如果有睇嗰啲泰國嗰啲佛咧，或者係好多係護法神咁嘅樣嘅，即係好似神獸咁嘅樣嘅。咁啊修羅道。咁啊至於話呢個惡道咧，就有呢個餓鬼道啦、地獄道啦，同呢個畜生道嘅。咁啊地獄道就顧名思義啦，就係落咗地獄啦。就咁啊餓鬼道咧，就係好似即係道教講嘅呢個遊魂野鬼啦。咁仲有最後就係呢個畜生道咧，就即係螞蟻啊、老鼠啊、曱甴啊、動物啊咁樣。咁啊我自己個人認為就同呢個清淨道無關嘅，呢啲全部都係啲神話故事或者神話化嘅東西。咁啊或甚乎我覺得可能有機會係有道教嘅講法嘅嘢滲咗入去或者篡改，或者可能源自於印度教都未定咁。但係總之就係我個人認為六道輪迴呢種講法或者呢種事咧，就係同清淨道啊、打坐啊、禪修啊係無關，探討亦都冇幫助。好啦，咁今日咧，我哋又簡單咁講解咗咩叫做西方極樂啦，咩叫做輪迴啦，咩叫做12因緣。咁啊，
西方極樂就象徵住我哋最終嘅目標啦。咁啊，就係呢個得到清淨度之後，得到呢個禪嘅意境之後呢，就可以得到嘅或者去到嘅地方啦。咁啊，我自己個人就唔係太 buy 嗰一套話係呢個即係呢個《無量壽經》所講話好多七彩八色嘅各種寶石啊、黃金咁樣嘅。咁啊，西方極樂係好簡單地就係非物質嘅、清淨嘅，再冇苦嘅地方。咁啊，呢個輪迴啦，輪迴都叫簡單講解咗啦。咁啊，其實就係應該唔係講呢個生死之後死咗之後輪迴下一世做啲乜嗰樣嘢啦，而係講緊十二因緣嘅呢一個咁嘅 loop 啊。咁啊，十二因緣嘅呢個 loop 咧，就其實講緊唔同嘅緣嘅東西嘅緣起啦，同生滅啦。咁啊，我哋嘅感受嘅緣起啦、生滅咁樣。咁啊，因為今集時間有限啊，咁我哋咧就唔講埋十二因緣係啲乜先。咁你哋下一集咧就可以再聽埋咩叫十二因緣啦。咁啊，簡單啲講就係有呢兩個大目標。咁啊，十二因緣咧就係講緊呢成個人生系統咧係點樣運作，而我哋咧又如何 lock out 呢個人生 online。咁啊，今日係咁多先。咁啊，多謝大家收睇，歡迎大家 comment、like、subscribe 同 share。咁啊，我哋下次再見，拜拜。